同埋係銀樂隊隊員咧喺度準備就緒㗎啦。咁佢哋稍喺儀式之中咧就會步操同埋係奏樂啦。咁而家咧，佢哋一直咧都係企咗喺度，大概成10幾20分鐘咧，都係冇喐過，等候陣間個儀式開始㗎。除咗會做博物館之外咧，董建華喺短期之內咧，亦都會用嚟接待訪港嘅嘉賓、行政長官同埋主要官員嘅宴會，亦都會舉行慈善活動㗎。唔知港督原本用開嘅座駕咧，董建華就話到明㗎啦。咁啊，而家有大典之後咧，佢就唔會使用嘅。而港督府咧近日咧喺告別儀式之前咧，亦都頻頻舉行活動㗎，包括喺上個星期六啦，就為慶祝英女王壽辰，並且喺總督府裏面咧，部嘅車咧就有7架。咁港督平時用開嘅英國名車咧就有2部，一模一樣㗎。嗱，而家喺畫面見到咧，佢哋喺儀式進行之前咧，係舉行最後嘅彩排㗎。其實咧，今日咧就會有首先出嚟嘅係彭定康嘅3個女，佢3個女咧分別就係傑斯、麗絲同埋雅絲㗎。跟住我哋見到港督彭定康同佢嘅夫人林永彤。唔係一如過往啦，彭定康就冇着到官服嘅，仍然係西裝一度。咁佢太太林永彤咧原本就係執業大律師嚟嘅，咁因為彭定康嚟香港履新咧，於是放棄咗自己本身嘅事業。冇結果㗎。隨後香港喺95年就進行咗立法局選舉，按照彭定康嘅方案進行㗎。不過中方就由人大通過咗決議，表示按照彭定康方案選出嘅3級議會，全部都唔可以直通97。中方亦都另起爐灶啦。喺降旗儀式之後呢，降旗隊伍就將呢一幅旗幟交咗俾港督嘅副官，再由港督嘅副官交俾港督彭定康。而家我哋見到咧，就係港督夫人同港督同埋佢3個女咧，就會登上呢2部勞斯萊斯房車，咁咧就會喺呢一個草坪嗰度咧兜3個圈㗎。正話已經講過啦，兜3個圈嘅意義就代表佢哋將來會再翻嚟咁樣解。同時間播出緊嘅樂曲咧，就係《有田萬歲》。見咧佢喺港督府咧就一路揼住雨啦，可能件衫都濕晒。咁呢一個不列顛尼亞號咧就將會係王儲查理斯同埋港督彭定康喺呢個移交儀式舉行之前嘅一個離開香港啦之前嘅一個行宮。佢一陣間咧會喺6點15分嘅時候咧就會去到天馬艦隔離嘅表演場地嗰度咧就係參觀呢一個嘅告別儀式。
講翻呢一個告別儀式咧，就係象徵英國統治香港嘅年代終結。而家見到咧，雖然係落住雨，咁但係仲有好多暴雨表演㗎啦。咁不過睇嚟咧，呢個儀式都係會繼續舉行落去㗎。咁因為咧，日落降旗儀式其實係英國喺殖民地撤退嘅一個傳統嚟㗎。咁我哋翻查過資料啦，英國人通常咧會喺佢哋殖民地管治嘅最後一日咧，咁就會喺英國旗最後一次降下嘅時候咧，都請埋一大班人嚟啦，一齊睇住英國旗最後一次降下嘅情景，紀念殖民管治嘅結束。咁今次呢個做法咧，可以話係英國喺撤退殖民地嘅歷史上咧一個好慣常嘅做法嚟㗎。咁今次嘅而家見到王儲查理斯同埋港督彭定康正式到會場。可以見到啦，英國首相貝理雅同佢。咁場地上面咧好多嘢都係有寓意嘅，咁例如話舞蹈員攞住藍色嘅絲帶咧就。Now, Hong Kong people are to run Hong Kong. That is the promise, and that is the unshakable destiny. 佢最後提到嘅就話，而家輪到香港人管治香港，咁呢個係一個承諾，亦都係一個唔可以改變嘅事實。咁啊，今晚子夜之後咧，呢啲唔同嘅兵團嘅英軍嘅兵團咧，亦都係要撤離香港啦。
5 hours from now, the Union flag will be lowered and the flag of China will fly over Hong Kong. More than a century and a half of British administration will come to an end. 㗎啦，咁兩面旗幟咧喺日落號音嘅樂譜嘅聲中咧，係慢慢係除下。喺今晚呢一個告別儀式上邊，兩面旗幟嘅降下咧，代表住英國喺香港100幾年嘅殖民地統治，亦都好快就會告一段落。整個嘅落旗儀式亦都係告一段落啦。唱起嘅係有緣萬歲。45分呢，整個英方喺天馬南所舉行嘅告別儀式，經已係到咗最後嘅階段。見到咧東方之珠嗰度咧，又有一啲噴泉射出嚟啦，又開始發光啦。係啊，咁應該差不多咧，係輪到第三個環節啦，就係城市光輝嚇。咁城市光輝個特色係咩？咁啲綠色嘅激光咧，甚至乎投射到去灣仔一帶嗰啲建築物嘅上邊啊。如果建築物入邊有人咧，我相信佢哋會見到玻璃屏間有綠下閃下閃下。即係要避一避先，唔好直接望住啲激光。哇，好靚啊！大家好多條嘅激光柱喺呢度射上個天。係啦。全部嘅激光柱體咧都係由東方視覺影像啊，希望令到咧所有嘅人都有耳目一新嘅感覺，同埋咧象徵住普天同慶迎回歸啦。